喺今日就行緊去投票啊！五月五號就係英國嘅地方議會嘅投票。咁我就即係你大家知道我住都幾鄉下嘅地方，咁所以就你變咗點解會係一個咁樣嘅地方，山卡拉地方？咁就係因為我真係住呢個地方。咁佢呢度附近咧有個投票站嘅。其實佢每一區都有噶，所以就行緊過去。我都想講下我投乜嘢咯，分享一下咯。咁就我自己咧準備咗啲嗱，首先咧我要講下呢個係我嘅投票卡啦。咁就投票卡，咁我接埋咗，費事俾大家睇到我啲個人資料啦。咁就另外咧。我都整咗張卡仔，咁就俾自己提示一下自己咁樣啦。咁不過就呢張卡仔咧，就是、SMP 琴晚咧無端端攝我呢個信箱攝俾我，咁但係我覺得都可以愛嚟整一整，就物盡其用。即雖然我就唔支持 SMP 啊，咁就因為我睇到琴日觀眾留言啊，咁我只睇翻我自己講咧。講得好急，有啲嘢可能講得唔係咁好，即係話我會投咩人啊嗰樣嘢。其實琴日就唔係諗住講話投咩人嘅，不過我見佢派啲 leaflet 咧，就先咁講。因為唯兩個政黨信箱入信箱宣傳單張咧，得 SNP 即係蘇格蘭獨立黨同埋德工黨啫。而喺我呢一個咁嘅地區裏邊咧。就我相信是这两个党独大，是没有这个保守党，所以就我昨天才这样讲，就是说其实我那个想法就是怎样，你很老实，如果你移居过来英国或者移居过来苏格兰，跟着你走去支持苏格兰独立，那你就是你那个态度表明就是其实你是反对英国的政策的，就是说你是帮助英国去做分裂，即係唔好講得咁嚴重，即係佢哋都英國蘇格蘭英格蘭都俾蘇格蘭有個獨立公投，但係即係你知道前一兩年咧有邊個蘇格蘭獨立黨咧又主張又話要再投多次啊嘛，跟住BJ 就話叫佢唔好啊，你五十好似唔知話五十年你先要投一次咁樣，咁即係如果你俾佢咁獨立咗，其實對英格蘭嗰個國家利益係有損害嘅，咁作為一個。去咁大方可以容納到香港人嘅一個 BNO Visa， 佢提出即係BJ 提出即係保守黨咁樣，咁你突然間你又去支持呢一個蘇格蘭獨立咧，咁你變咗即係我諗可能有啲香港人會覺得喂咁獨立啲好啊，係咪先？香港都想獨立，但係問題就係當你嘅英你哋攞住啲 BNO Visa， 你哋嘅恩人就係。英國或者是呢一個保守黨或者是 BJ 先算啦，但是你就去做一些咧會損害他哋利益的嘢咧，就好像不係咁好。咁一有一來啦，二來即係我自己看啊，咁我有少少想法咧，就是點講啊？又不可以話報恩，但是即係顯示自己的政治立場。咁如果你是走去投 SAP 的話咧，咁即係你好似嚟到你就搞破壞咁樣，我就唔係好想。我自己就，所以我就攞住，即係我依家攞住選票咧，我就喺度篤，我就喺度睇。我可以詳盡啲介，詳盡少少介紹，我睇下，係啊，個聽都 OK。咁佢其實咧，我睇過咧，舊年唔係舊年，上次2017年，因為蘇格蘭每五年一次。2017年咧，佢就係、是、佢主要就係兩個 SMP 當選，我哋呢度選四個，咁啊呢度咁多個選四個，跟住呢個係今年嘅啦，依、這個要投噶啦，咁多個選四個，咁就兩個 SMP， 跟住一個咧就係、是、所謂嘅一個獨立黨派，咁但係呢個咧我查過，就係、是、一個叫 SSP 嘅黨。SSP 是什么呢？就是苏格兰社会党。苏格兰社会党呢就是这个支持苏格兰独立的。那就
呢度咧有一個係大家留意到有個保守黨，咁啊保守黨咧就佢，我查過呢個人咧好新啊，呢、這個人呢、這個 Matthew 係幾乎係睇唔到佢有啲咩政績，應該係新人嚟嘅，空降，真係所謂空降啊香港，但係就完全我睇唔到，上網我都揾唔到，咁即係係亦都冇一啲方法可以睇到佢之前嘅資料啊，或者係聯絡到佢啊，變咗咧就其實就都幾問水，即係話唔知道你有冇聽嗰個講法，就係投票咧，就係、是、有一種叫做咩啊？戰略性投票。其實呢一個咧，我之前聽講過啦，我亦都喺呢個當地人咧聽翻嚟都係咁樣講嘅，就係話我識有個人。就是大學生嚟嘅，咁就佢係保守黨員嚟嘅，咁就跟住佢，我問佢舊年，因為舊年有投票嘛，舊年佢就同我講，佢話我就係投咗呢個工黨，我咪問佢咯，喂你係保守黨，你做咩投工黨？就佢話，因為好簡單，你如果投保守黨，你如果投保守黨咧，保守黨佢出唔到線，因為我哋呢個選區咧。SNP 同埋工黨咧係50-50嘅，幾乎係保守黨好似唔知攞到好少嘅議席，即係冇好似好少嘅比例，所以如果你當你投保守黨嘅時候咧，有可能 SNP 就會出線。如果你投工黨嘅時候咧 ，SNP 就出唔到線。佢因為佢係作為一個保守黨員，佢係真係好唔中意 SNP。佢同我講嘅，咁即使係打對家嘅工黨，佢都會投，即係策略性投票，即係。呢、这個係佢哋嘅玩法，咁我依家咧就都嘗試係做緊佢哋相同嘅嘢，就係、是、你唔好俾呢一個 SMP 出到線，咁你有咩方法咧？你投佢對家，就係、是、投呢、这、一個工黨，因為工黨咧佢有一個候選人咧，佢做咗好多年嘅啦喺度，咁就十幾年啦，咁啊我諗到應該多數都係當選嘅，但如果反而你唔投佢咧？就變咗係會有問題啦，可能你 SNP 多咗，如果佢 SNP 兩個當選，加埋嗰獨立候選人咧，三個支持呢個蘇格蘭獨立咧，咁就好麻煩。即係我係睇呢啲政黨嘅政見咁樣，咁就會相對嚟講咧，就會係個情況就變咗咁樣啦。咁我好似嚟到呢個投票站咯。Hiya. Your pencils are just in the box. Do you go at polling station here today? Yeah, I've got the card here. Yep, that's fine. Okay, 讲翻少少先啊。咁啊，头先已经投咗噶啦。咁就依你睇到呢张咧系 SNP 嗰张嚟，唔算数噶，爱嚟画嘅啫。咁就头先讲咧，就系话策略性投票咧。咁其实我入到去咧，好简单一样嘢就系唔可以投 SNP， 亦都唔可以投 SSP。其實冇乜嘢揀嘅啫喎，你 independent 呢啲咧，佢冇表態嘅，你唔知佢支唔支持蘇格蘭獨立。咁綠黨呢個咧，咁亦都唔清楚。咁變咗嚟講咧，我只能夠投三個人。呢、這個頭先我講嘅所謂嘅政治素人，我估佢唔係素人嚟嘅，不過真係好唔出名，係真係揾唔到佢資料 ，email 都冇，跟住就得翻工黨嘅啫。冇得投，所以有啲觀眾，其實我可以應該我要回應一下觀眾嘅，咁就即係我大約你大約知道我點樣投法啦，咁就但有觀眾亦都講嘅，佢話我就好似唔好清楚呢一個選舉點樣玩法，佢其實咧蘇格蘭地方議會咧個選舉咧，佢唔係話你淨係投一票嘅喎，你可以劃曬八票嘅喎，即係1、2、3、4、5、6、7、8你自己。劃 priority 喎，咁所以佢就係佢嘅原意就係佢唔想話嘥咗一啲票，即係話佢你有 priority， 你譬如 second priority、third priority， 佢又唔想嘥嗰啲票，所以佢就係咁樣裏邊咧就揀四個咁樣就排翻 priority 咁樣。咁咧有觀眾咧就講，即係希望我今日講得清楚啊，因為其實就策略性投票咧。我想不是很多香港人呢有想到這件事，即其實如果你有看開圖片他也有說過這件事，那就我回應一下觀眾，有位叫做 Tommy Chang 就說
DJ 是 conservative party 啊，咁其實我頭先回應咗啊，咁其實就因為我係想投翻唔支持呢一個蘇格蘭獨立，咁我唯有就投工黨，因為工黨呢度係我哋最大，即係上一次投票啊，佢嘅結果啊，2017年個結果咧就係兩個SNP， 跟住就係一個就係嗰個叫做。這個獨立候選人都是支持蘇格蘭獨立的，還有另外一個就是工黨，這個是 John 這樣的，那就所以我今次投呢，我就盡量避免投 SNP 和 SSP 那些，那就就是我的意思就是這樣。那呢就有位叫 Steven 呢就說，喂董少，你知不知道這陣子英國政府花了很多錢，很多億和大陸買塊拆，早年呢還想著整華為 5G， 不過被 Trump 叫停，咁你投邊個你又唔知喎，不如咧你咧同本人傾下先啦，即係係嘛嚇，咪係咪有啲嘢真係講誒做完當講完當做咗咁樣樣，同埋有邊啲嘢咧係對 BNO 有利嘅？講真咧，如果話講話對 BNO 有利咧，就你我覺得暫時真係唔好睇 SNP 住，即係話你保留，即係又有所保留，因為個問題就係佢 SNP 佢冇表過態，我呢個尋日所講，佢冇表過態支持反對 BNO 呢樣嘢。如果你獨立咗咧，佢可以踢曬 BNO 啲人翻英格蘭嘅，你唔知喎，佢可以做得出嘅喎。即係雖然佢話人權啫，咁另外就係話你話有啲嘢瑞士區好定好，好老實啦。我呢咁嘅鄉下社區咧，你有啲咩嘢係好定唔好？你嚟嚟去去個社區，即係呢個鄉下呢一區咧，我呢區太鄉下，錢就少嘅，可以做嘅嘢少嘅。佢話你話叫佢修橋補路咧，真係冇錢修嘅啦，好老實。所以其實好多嘢咧，我睇佢咧，好多嘢都係講嘅啫。咁啊，但係只不過咧係即係你維持嗰個社區運作咁樣解。咁變咗就係我會覺得就係有陣時反而我係睇政黨嗰個理念多啲。我自己咁睇，同埋即係好老實，我係真係過客嚟。我喺呢個社區咧，我冇乜感情，因為我就唔係住咗好耐。但係如果睇呢個政黨嘅話咧，你點樣可以對翻，可以幫翻英格蘭？可以幫翻英國政府咧，我都會咁樣會好啲，咁樣咯，啊，即係咁上下先啦，好嘛？咁啊，你歡迎你大家留言啊，咁啊，有啲咩可以傾下，咁啊，下次再講下，拜拜。